過程檢視，誒呢度都係有投資經驗㗎啦，都係啦。今日講嘅課程檢視嘅話咧，其實就係講翻我哋嘅運作啦，同埋咧就係、我哋操作裏邊咧，去到月尾咧就去點樣去做一個資金嘅分流啦。啊，至於嚟緊下個月嘅話，我哋點樣去部署？裏邊有啲乜嘢重要嘅會議啊、新聞啊，同埋有啲政治上面咧，同埋對經濟裏邊嘅影響啊，咁咧我哋咧再配合埋圖表裏邊嗰啲 key level 咧，去產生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基礎嘅一個規則或者係一個操作嘅格局嘅。好啦，咁咧就喺我哋而家呢一刻咧，就3月係大成功啦。相信你哋有做 copy trade，又或者係手炒，或者有留意咧。其實3月嘅話咧，個市況唔難去捕捉嘅，係啦。咁再加埋我哋啲 EA 啊夠勁啦，係咪？咁我哋個手炒啊眼光獨到啦。我都唔講嗰啲平時 day trade 啊賺4、5蚊、6、7蚊嗰啲吓。咁啊，其實。如果大家都唔係 BB 中嘅 BB 咧，相信咧都知道咧，我哋今個月咧都賺好多錢噶喎。係啦，咁啊，Chris，你自己覺得我哋3月又點咧？因為你好似去咗西班牙旅行啊，去咗成個月咁滯。咁你覺得我哋遠觀嚟講，你覺得我哋今次嚟講係覺得有咩同上一次2月，又或者係再之前有咩唔同啊？咁經過2月嗰一個嘅情況之後呢，因為2月比較大起大落啦，咁我哋都會檢視翻啲 EA 咁樣嘅。咁嗯。3月份嘅 EA 呢，係會比2月份係更加去貼市啦，更加去精準啦，係咪？更加安全咁樣去運作啦。所以3月份嘅表現係非常之出色，簡直可以用一個字正，非常正嚟形容。係啦，係啦，係啊。我都好同意嘅，即係唔係即係我哋呢度咧就出名好落地，咁所以你見到我咧，其實就即係咁連唇膏都冇搽咁樣啊吓，即係唔好意思，因為今日逢禮拜一咧就會比較忙啲，同埋月尾咧又有課程檢視，跟住我仲要咧要將自己嗰啲 account 咧去運作啦咁樣，同埋咧我又要帶一啲寫好咗啲稿咧，就將佢咧就交俾呢個團隊去做啦咁樣。咁同埋咧就係要去聯絡佢哋啦咁樣，所以就會係咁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好落地，你要好落地咧好實在嘅嘢咧係冇咁靚噶啦，OK 到其時我哋見面嘅時候咧，我會個樣會試正好多嘅，OK 相信大家都唔介意嘅，介意你哋啲錢究竟今個月諗住賺幾多，咁究竟係4月份賺幾多嘅啫，我相信大家都係咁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就要檢視下咧，就係呢個月啦。咁喺高夫一啲咧，就係、我哋係喺分享會度講過啦，就係、喺上年裏邊咧，即係我哋手炒 double 咁樣，咁到咧就係2024年到2025年咧，我會將我自己嘅工作咧係事半功倍，咁去交落去呢一啲 EA 嗰度。咁但係 EA 嘅過程嚟講咧，我哋點樣去將我哋嘅 EA 去啲單去點樣去擴張去跟咧？係啦，咁啊配合市況啊，同埋咧點樣排除 execution 嗰啲 list 去delete 佢咧，因為你同一時間咧，啲美金咧係咁急咁樣109落嚟嘅話咧，其實如果你冇去識得去將你自己嘅材料啊，即係我哋叫做
samples 啦，或者啲貨幣啦，冇將啲材料咧撈得靚啲嘅話咧，其實咧唔會有我哋而家咁樣嘅成績嘅。OK 嚇，咁技術合併嘅話咧嘅原意咧，其實就係將呢一個裏邊嘅材料啊，就篩選啲嘢，同埋擺多啲嘢落去啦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，喺我哋喺12月到而家準備踏入4月嘅時候，呢一個季度咧，其實我哋有一個好喜出望外嘅一啲結果出嚟咗添，係啦。咁第一咧就係我哋會研究咗一個 scalper 俾大家跟啦。咁相信大家都見到，等下係啦。咁啊，相信咧大家都知道咧嚇，嗰個 scalper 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即係去嘅賣點就係持有時間就10分鐘啦。我相信出邊你哋俾20萬都報唔到嘅，攞唔到啊呢樣嘢吓。咁第二樣嘢咧，其實我哋個盈利嗰個咧係有達到70%啦。OK 吓，第一你就唔會瞓唔着覺，因為我哋係冇過夜嘅倉嘅。第二樣嘢咧，你話誒唔係喎，你跌到48係一次嘅啫。OK，我哋有達到咗個止蝕嘅，當其時咧唔係好多人跟嘅啫。係得我哋嚟圍內自己人，咁我哋就試去盡啲，咁其實去盡啲都係好嘅，因為最盡咧就係一個月賺咗100%咯。咁但係咧，我哋經過咗止蝕之後咧，我就覺得我哋都係低調啲好，所以呢一個月嚟講咧就冇呢個效果啦。OK，只有係48%，同埋咧橫跨3月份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做到18%噶嘛，total 咧就70%噶啦。係啦，咁啊一陣先教你哋一啲 advance 嘅嘢啊吓，先講 BB 先啊吓，OK，OK，好啦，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去，即係你哋去入嚟嘅敲門磚啦。咁相信大家都知道咧，有個門檻，門檻咗跳入嚟之後咧，其實咧就好少錢都已經可以跟得到噶啦。咁預期回報都好啦，或者我哋有一次指示呢度就唔係好準啦。咁相對嚟講咧，就係非常穩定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隨時攞錢走都得嘅，OK 吓，即係就係咁，OK。咁同埋呢個禮拜6日都同你交易嘅。咁你話一陣先可以同你講 advance 嘅嘢。咁啊風險嘅話咧，就係呢一針嘅啫，得呢一針，其他咧你就哇你咁樣，我哋直頭咁樣冇風險嘅噃，可以點做咧？嗱咁啊要你哋咧留到最後就唔好走啦，因為咧我哋會講最後咧你。亦清晰我哋講嘅嘢，而你又知道我哋嘅出發點，佢一個操作嘅原理之後咧，其實你哋有好多嘢咧就可以咧，跟咧就跟得咩嘅喎，跟得咧會可以自由自在啲嘅喎，甚至乎咧你就可以倍數咁跟我哋嘅喎嚇。嗱，我哋咧攞個 signal 出嚟咧係為咗大家賺錢，咁你咧就認為我哋嗰個風險咧真係。同埋你自己係掌握我哋自己嘅操作嘅原理咧係清晰嘅話咧，係啦，我呢個咧就係都40%噶咁樣，但係 Jordan 喺度21咁樣啦，係啦，咁我個風險咧其實就好少咯，個風險好少，OK 吓，咁我就其實我就最唔理就呢個戶口噶啦，咁所以咧佢就賺得好少啦。咁而家呢一刻咧，我要改造佢啦。咁呢一個倉咧就係叫做 Golden Living Fund 啦，即係我就叫生活倉啦，係啦。咁而家呢一刻嚟講咧，我會將佢咧就喺呢一個1:500裏邊咧就轉咗1:2000。嗱，其實 UM 嚟講咧，即係我 Ultimate Market 嚟講咧，佢係有一個優勢嘅。咁個優勢咧，等等先吓，我有入過 account 先。
咁嗱，月尾咧，咁我咧就會有陣時會出金啦，咁所以而家啲資金唔係算最多啦，咁樣。咁4月2號咧，其實都係有一個會議嘅喎。呢個會議咧就係佢個開關稅啊，Trump 會講嘢啊，咁所以呢2日咧，我會係做一個 setting 啦，OK？係啦，咁喺賬戶裏邊咧，我哋其實咧就會有一個喺呢個促銷嘅活動裏邊咧，喺如果你1個月之前或者2個月之前咧入嚟咧，我哋都會建議你咧，哦，嗰個 PPT 嘅分享會寫住我哋有50% 嘅首次贈金同埋20% 嘅期後贈金噶嘛。咁而家嘅我哋嚟講咧，反而叫你咧就唔要嘅贈金嘅，所以你就會喺呢一個存款獎勵嗰度咧剔咗我唔要贈金。And then 咧，嗱呢個保留咧最好嘅嘢咧就係呢個1%，因為佢係現金出糧嘅，即係俾翻個過夜利息俾你啦。嗱，你哋咧唔知嘅嘢，你哋可以問啊，麻煩啊，Chris Sir 可以幫我睇一睇留言嗰個位置。如果有人問嘢咧，你就話我聽啦。係啦，咁咧就咁你喺呢度咧就即係取消咗佢啦。咁 and then 咧，你先至可以咧改到咧嗰個係啦。仲未撈到，係啦，嗰個2000倍比1嗰度嗰個位置嘅，慢，唔知點解好慢，係咯有時咧用 WiFi 入咧係咁樣嘅喎。，WiFi，係啊，有哦，時如果手提電腦用係 WiFi 入咧係會慢。我係用 WiFi 入嘅係，OK，啊，好，所以好，你要等多一陣咯，我覺得。係啊，好，嗱，咁啊，不如我直接就喺呢度 show 出嚟俾大家啦，吓，咁咧就呢一個位置咧，如果你喺頭先咧就刪除咗個叫積分個稱呼就叫積分，其實明明寫住獎勵噶嘛，呢度就叫做刪除積分，係咪 match 唔到咧？咁咧首先你要將呢個咧就刪除咗個積分，然之後咧就頭先嗰個獎勵嗰度你交叉唔要佢，係咪應該咁講咧？吓，然之後咧就係你喺呢一度咧，即係個動作就刪除積分。然之後交叉嗰個入金獎勵取消咗佢，然之後喺呢一度咧就變更嗰個槓桿，咁呢度咧就會由500比1做顯示2000比1噶啦，OK，係啦，係啊，咁補充翻少少啦，就係個倉唔可以有單喺度嘅。係啦，最好就係一開始入完金就做呢個動作啦。如果唔係啦。係嘅話，就要清晒啲單先可以做到呢個動作嘅。係啦，我而家就係負責清晒啲單啦，你明唔明？所以我今日咧，同埋呢個禮拜咧，我就會逐啲逐啲咁樣清咗現有嗰啲單佢噶啦。OK，嗱咁所以咧，你哋咧賺得多錢嗰啲同學啊朋友啊，咁記得咧就要去 join 我哋嘅手炒班咯，係嘛？咁我哋手炒班咧就收16,800。好，咁而家想講咩咧？講完噶啦，其實就好，即係話咧，要你哋去做嗰個2000比1嘅槓桿吓，咁你話吓咁大風險嘅壞人，搞錯啊，教我咁大槓桿啊，唔應該喎咁嗱，其實咧就槓桿咧就買樓都用槓桿嘅，不過我哋識唔識用，同埋咧人哋點解買樓可以發達，點解我哋買樓咧？就唔用槓桿啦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真係唔係好明，即係好多年前都已經買樓用槓桿噶啦，咁所以咧，嗱呢啲咁樣嘅未到18歲嘅嘢就唔好再溝通呢樣嘢啦。我哋不如講下咧2000倍槓桿同500倍槓桿裏邊對我哋個倉位裏邊有啲咩好處啦。咁我哋淨係講好處啦。好個好處咧就係，我平時咧。如果我落嗰個單嘅話咧，其實我唔係全部都係一次咁樣落晒嘅，係啦。咁尤其是呢個金啊、Bitcoin 啊，咁就係我今日手炒嘅，所以你見到，咦，點解一次嘅咁樣？咁歐羅而家暫時未走嘅，仲有一啲加稅未走啦，同埋呢歐新未走啦，咁其他都走晒。你見我清咗你哋啲戶口噶啦。
啊，因為我係一個信號源，你哋所有人都係一個 follower，咁我清嘅話，你哋都係全部都清咁樣樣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咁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其實就係500比1，就係你所動用嘅資金咧就會需要多啲嘅吓。咁如果2000比1咧，就你所動用嘅資金，譬如好似我而家呢一刻，我而家用緊幾多錢？點睇咧？喺呢度睇，喺呢度睇啦。倉咧我就好多嘅，等等啦，係啦係啦，係啦呢度睇啦吓。嗱咁咧唔係好清楚，我就拉上啲啦。OK，嗱，咁其實咧，我而家呢一刻咧，雖然我浮動緊580蚊美金啦，浮動即係未走嘅啫，啲貨就唔係輸嘅，未走。OK，策略上邊嚟講咧，佢係一入市就已經唔係贏就輸噶啦，嗰一秒係咪？啊，咁但係咧，我哋會睇一個浪啊咁樣樣嘅。OK，咁但係咧，我而家用到咧係58蚊美金，我58蚊美金嚟講咧。佢滾動緊呢個4000零蚊嘅美金嘅錢，所以我 margin level 咧其實係有7000個兄弟撐住我，咁我點死咧？係咪啊？我死唔到㗎，係咪？不過需唔需要7000個兄弟咧，就見仁見智啦。有啲又會好識計數，即係譬如有精數師吓，有啲係會計師，有啲係數口精，有啲係乜嘢都唔識，唔係好熟嘅啫啊！諗親啲嘢都要撳下個計數機，仲要唔相信自己嘅判斷，係啦。咁所以一樣嘢咧，其實就係視乎你而家個狀態係啲乜嘢。但係喺我而家嘅狀態咧，我同你哋一樣，我都會成長噶嘛，我都會終有一日會長大噶嘛。我識得由初初會覺得好好奇 EA，到好輸好多錢喺 EA 嗰度，到驚咗 EA。又然之後，我真係俾人呃咗好多錢。其實喺 IT 嘅領域，好多都係呃人嘅。佢哋個心底好黑，你明唔明啊？吓，即係呢個世界唔係好人就壞人噶啦，係咪吓？有啲人咧係為揾食嘅吓，同你講都費鬼事吓。咁所以一樣嘢咧，其實啊，你小心啲一嚟就講啊，我就係揾錢嘅啫。嗰啲人你明唔明啊？仲要拍台啊嗰啲就小心啲，OK。所以咧，識人要識耐啲先定呢個人嘅。咁有啲人咧就啊講嘢咧好似好幽默咁，但係都唔代表人好嘅，知唔知啊？吓，咁所以咧即係要如果做朋友做人咧，就我覺得即係你一定要正向啲啦，係咪？同埋一樣嘢就係即係正面啦。咁你做落去，你先越嚟越開心噶嘛，係咪先吓？咁同埋咧，我哋都對住呢斬嘅數字啊，初初都頭都痛埋嘅。咁但係你慢慢會愛上佢嘅。點解咧？喂，我淨係今日都已經幫我賺咗500蚊美金落，係咪？500蚊美金喎，係嘛？咁邊度可以有咧？係咪先吓？我唔知大家係咪真係好高收入啦，但係我就覺得咁樣嘅生活咧，我覺得就 OK 嘅，係啦。咁係啦，講翻嚟先就係話咧，如果我而家呢一刻改咗佢2000比1嘅話咧，我咪除四咯，58除以4，係咪咁啊？8除4啊？係啦，即係我只需要咧14個半咧，都係動用緊可以買咁多嘢咯。無論呢一筆貨咧，一樣都係咁樣吓，但係我只需要用嘅孖展咧就少於58嘅4倍，就係咁嘅啫。所有策略不變嘅，咁咁嘅話咧，我就騰空咗呢一度咧，就多咗出嚟啦，7,000幾根本就唔使再多4倍嘅空間，咁我咪可以買多啲我認為啱嘅我哋叫做formula 啦，即係譬如有可能我仲有好多 yen 嘅系列，你見到我冇㗎，係啦，你見到我一啲 yen 嘅系列都冇喎，我冇 yen 嘅系列嘅喎，係啊。咁同埋咧個瑞士嚟講咧，我係得一隻、兩隻、3隻啊。嗯，同埋歐磅咧，其實我都冇加。我落咗去之後，我都咦個歐磅我俾你望一望，點解個圖表咁樣嘅？咁睇下先吓。咦，
咁我初初我都唔係好熟啦，因為我手炒嘅人嚟噶嘛，咁我就會每一個 EA 嚟嘅時候，我就會望好多嘢啊，即係最緊要係我我我唔係好識佢嗰個咁多種外匯加埋一齊，係咪啊？嗱咁樣嘅，嗱咁樣嘅。嗱，咁樣咧，歐榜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置，但係呢個位置嘅度咧，我係冇參與，扯上嚟呢度咧，我梗係冇參與啦。但係而家呢一刻咧，佢啱啱好咧，就翻轉頭喺中間嘅位置咧，咁咧我就會參與啦。咁首先我真係清咗佢先啦，即係清晒個 account，轉做2000比一之後咧，我就會參與埋呢個歐榜噶啦。佢就喺呢度，即係呢個位置同呢個，因為我驚呢個咧位置佢都會繼續落噶嘛，唉，真金白銀嚟噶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唔係要淨係講氣勢噶嘛，我就要就講好安全，賺多啲錢就係咁樣嘅啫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係就有咁嘅好處同埋有咁嘅效果咯，係啦。咁呢樣嘢好重要，因為咧我可以同時間咧可以有少少誒高啲嘅回報啦，同埋一樣嘢就係我可以有一個系列啊，有一個 yen 嘅系列擺落去，咁我咪賺多啲咯，就係咁樣嘅啫。其實就嗱，其他呢啲咧都不變嘅，同埋我係係啦，俾啲 yen 啦，因為 yen 都要俾你睇下，yen 係個系列係好正，即係佢，你睇下我呢度呢度都冇 yen 嘅其實，但係而家 yen 好唔同啦，尤其是係紐 yen 啊，跟住咧就澳 yen 啦。港 yen 啦，歐 yen 啦，港 yen 啦，好多人以前老一輩啲人都中意炒港嘅，係啊，yen 嘅系列就係咁啦。呢個澳 yen 啦，咁啊喺呢個位置，喺呢個位置，我一啲貨都冇噶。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呢個位置以上嘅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就開始而家開始走入去啦。吓，咁你都要知道你嘅容器，即係譬如呢個 account 你有足夠嘅空間俾咁樣上落咁先得噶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呢一個咧就係榜 yen 啦。咁嗱，我點知佢咩叫高咩叫低啊？係咪？就算知，我都判啊金啦，係咪？我金幾好炒啊，升又跌又買咗一轉啦，今日係咪？今日升啊，哎呀，Bitcoin 賺得少咗咧。我哋攞個最低嘅低位，原來可以賺1000點嘅。嗱，咁我哋啊，即係淨係炒咧，我就炒金、Bitcoin 同埋期指。係咁多啦，真係冇啊。咁所以咧就其他咧就係 EA 啊咁樣咯。因為我中意啲咧，佢有形態有 figure，同埋咧佢個節奏嚟講咧，我就熟嘅咁樣樣吓。同埋我希望咧，我一入場咧，我坐喺度1個鐘咧係要賺錢走嘅咁樣咯。啊，咁我就係訓練自己3樣嘢嘅啫，係啦。咁譬如好似榜 yen 啊呢啲咧幾靚，佢喺中間嘅位置睇唔睇到啊？咁我哋咧就坐喺度，嗰啲錢咧就跌落嚟咁樣，好似錢罌咁跌落嚟咁樣咯，係啊。咁咧，仲有咧呢個瑞士咧，嗱佢又喺中間啊，睇唔睇到？即係我個瑞士，我咧就覺得唔多嘅裏邊嘅範圍。你睇下，只要係中間嘅話咧，頂同底出現咗之後，中間嘅話咧，我當呢啲先係底啦，呢啲先係頂啦。咁你咧就會好好做噶啦，你又唔使睇市啦吓。咁你又交俾個 EA 做啦，咁你都要識得點樣幾時擺落去咯。EA 識判市嘅，其實 EA 唔係用判市嘅，EA 係用數字嘅數據庫，即係跟住咧就係咯，就用嗰個 machine learning，咁將你喺唔同嘅位置裏邊去擺啲貨喺度，跟住就加埋一齊賺錢就 TP，就係咁嘅啫，其實就。咁所以如果我哋咧幫個 EA 啊，佢梗會有一啲盲點噶，每樣人做人嘅盲點咧就係、哇我太大手落，
咁我會驚係咪？咁啊有咩差池嘅話就會輸多咗，因為我哋手炒一定係大啲倉位噶嘛，係咪吓？咁如果 EA 咧佢嘅盲點咧就係佢只會不停會加單，跟住咧就攞個平均數 trailing 就走。咁佢判時咧有可能真係呢一啲 machine learning 嘅數據庫加埋 RSI 啊咁樣咯吓。咁同埋咧佢會用一個二百嘅 MA 咧就會做一個底氣嘅，我哋叫底氣啦，即係一個支持咁啦。有冇得？嗯，係啊。咁佢有個底氣嘅話咧，其實如果我哋知道daily 圖嘅200 MA 嘅話咧，咁佢就一個牛熊分界線咁樣樣咯。咁我個原理咧就係、我嗰個生活倉，我將佢嗰筆錢嗱大與細咧就好難講嘅。你認為4000蚊係好大，或者我認為4000蚊係一個種子嚟嘅啫，有可能我之後加到40000蚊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我要知道佢行到點樣樣，我先加噶嘛，係咪？我相信我嘅概念咧，會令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咁樣去睇嘅。OK 啊，咁但係咧就係、我如果呢一個4000蚊嚟講咧，佢每一日個周期啊，即係你要睇呢個周期咧，平均持有時間3日嘅，我係啦，佢個周期嚟講係非常之鬼死咁安全嘅，其實就係啦，因為咧我連嗱淨係講而家呢一刻啫，我就係24次連贏嘅，有7次連輸嘅啫，咁你就明即係點解我會覺得我係好安全，我真係唔使睇啦，係咪？我仲要揀埋而家呢一刻嘅周期，啲 yen 佢啱啱喺中間位，啲瑞士亦都係啱啱喺中間位。其實話俾你聽咧，識炒嘢嘅人咧，一定係4月至到10月係好好炒嘅。我哋以前嚟講咧，玩第一批嘅 EA 咧，即係我跌落個坑之前嘅第一批 EA 咧，就係一個禮拜賺50%，連贏6個月，淨係就炒金嘅啫，咩都唔炒噶啦，就係、即係誒一日賺10%咯。因為我哋識判時嘅都吓，咁有陣時會同啲 EA 走咗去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就已經係咁簡單嘅事嚟噶啦。其實就係賺 EA 嘅話，咁但係佢唔好嘅地方，因為佢係喪心病狂咁馬丁，咁所以佢會有機會爆倉咯。咁但係你唔可以俾人跟單嘅時候會爆倉噶嘛，係咪吓？咁同埋一樣嘢就係好彩咧，就係我哋最後咧。係冇選擇去跟後邊嗰抽單嘅，咁啊變咗咪冇爆倉咯吓，咁啊因為個個人都攞錢走，好容易攞錢走嘅啫，2個禮拜回本，咁點會唔攞錢走咧？係咪啊？同埋我哋又叫佢哋嗰陣時咧，我哋又叫佢哋，喂，你賺咗就好噶啦，咁樣係咪？因為我哋都係第一次跌落呢個坑，真係好大引誘，咁所以就。不過好彩我哋真係有贏有輸啦，之後都吓咁因為佢嗰個形態唔同咗，同埋個 EA 咧唔啱啦，已經係咁樣，咁所以係其實係要不停去 upgrade 個 EA 就要吓。咁至於我呢一個模式嘅話咧，就係用人嘅眼光去判市啦。咁頭先咧就係判咗咧，就係而家3至10月嘅時間咧係最賺錢、最安全嘅時間。咁呢個 EA 呢一個 signal 咧，其實就已經行咗3個月噶啦，係啦，係啦，行咗上年12月27號開始，1月、2月咁啊4個月噶啦，即係一二三第4個月開始噶啦，即係行咗4個月真倉吓4000蚊啊，唔係好多啊，不過咧會陸陸續續會加噶啦。其實咧我哋都有好多倉咧係超過10萬蚊港幣以上嘅，咁所以係啦，咁10萬蚊嘅話，你話10萬蚊大過1萬蚊美金，咁用唔到2000倍槓桿喎，因為咧佢點解咁着數咧？有2000倍槓桿係因為佢要你低於1萬蚊，即係你一贏到1萬蚊咧，其實就會1000倍槓桿噶啦，就唔係2000噶啦，就咁。咁所以咧，每逢咧去到1萬蚊咧，即係我當我自己擺5000蚊美金啦，
咁我贏咗一個 double 咧，我就要慢慢你就要攞錢走噶啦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吓，又或者你開多幾個倉咯，每個5000啊，咁你有幾多個係完啦？10個係啦，一個 MT4嘅 book 卡咧啊，你話我第二度可以有20個啊，唔好意思，如果你要 copy 我嘅信號咧，我只限於你可以喺 Ultimate Market copy 我啦，你明唔明？就係咁嗱，咁你話有啲再好啲嘅玩法咧，就係除咗呢個生活倉之後咧，我嚟緊咧會做一個咧 Golden Seed 嘅，係啦，就係金同油嘅倉，同呢個 Scalper 唔同嘅，係啦，咁佢嘅回報率咧一個月都係有呢個生活倉啦嚇，佢一個月嘅回報率係講緊15啦嚇17啦嚇，咁一陣會教你哋一個倍數嘅 copy trade 啦，即係話雖然我係15同埋17%。總之我嗰個 model 嘅 formula model 就係咁，你覺得 OK，你咪倍大佢1.5倍咯，同埋倍大佢2倍跟單啦。有好多人都係咁噶啦，係咪啊？阿 Brian 吓，咁啊3倍添，咁咧就跟3倍，即係狼死。咁咧就譬如我而家嚟緊咧會有一個叫 Golden Seed 啦，就係金同埋油嘅，咁啊相對嚟講咧每個月咧應該可以做到30%，好安全嘅。好安全，係啦，要過夜嘅，咁啊，咁至於嗯 scalper 咧就唔過夜嘅，就日日有單4至8次出㗎，但係我哋有同埋金嘅話咧，日日有啲單喺度嘅啫，但係咧佢係會過夜嘅，會贏好多，係啦，會贏好多啊30零個% 啦一個月係咁樣，咁所以我會整噶啦一陣啊，同阿 Chris 落咗堂之後，同阿 Chris 去搞掂埋佢先好瞓啊今日，係啦 set 好晒先，試1兩日之後就會有一個叫做 Golden Seed 啦，油同埋金喺裏邊嘅，OK，scalper 咧就係金同埋 Bitcoin。好快嘅，OK，賺錢呢陣時咧，點解月尾會賺咁多嘅，同月中爭咁遠嘅？因為咧，其實咧，市場唔係得你同我識玩嘅，市場咧係好多人都中意玩嘅，識玩嗰啲好中意玩嘅，OK，唔識玩嗰啲梗係暫時都仲係未上岸啦，係咪？我哋咧就半隻腳踏咗上岸噶啦，都仲係需要大家嘅支持，所以都仲係未收山，係啦。咁所以一樣嘢咧就係誒誒，佢哋咧每逢咧呢啲咁樣嘅第一季度嘅完結咧，佢就要 mark to market 嘅，即係要結束嘅。咁所以有啲價位咧就特別扯高佢啦。你諗下啲金你咧去到月尾係咪係咁升係咁升啊？即係你叫我估喎，喂大佬我估咗賺咗幾多錢啊？我估7蚊我已經好叻噶啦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咧你仲要講話一定要搭正。咩三幾啊？我一定要搭正啊！到咗咯，3110係啦，一頂咁啊，我唔敢啊，係啊。但係其實佢個樣係，即係呢個價係應該要沽落嚟嘅咯。咁但係我做緊嘢咧，就炒嘢還炒嘢嘅，判市還判市，禁制還禁制嘅，係啦。咁你要將3件事情撈埋一沓，然之後好 OK 嘅話咧，係要時間練嘅。OK，係啦，我真係實不相瞞，係要練嘅，就係咁。好啦，咁啊之後咧，我哋亦都除咗高登 s 之外咧，亦都會有一個咧好勁嘅19對貨幣對攬埋一齊，就塞埋啦去一個account 裏邊。咁佢個回報率咧又係好癲嘅。咁一個月咧應該可以做到。總之我全部咧嚟緊4月去 set 嘅嘢咧，應該因為佢係2000比1倍槓桿啊，咁佢咪全部都。可以好大，即係同一個都係5000蚊嘅倉或者6000蚊嘅倉啊，但係我擺咗好多嘢落去，因為佢空間大咗好多啊嘛，咁所以咧，佢個周期咧，譬如 yen 嘅系列轉緊，澳元嘅系列已經係賺錢啦，跟住咧就瑞士嘅系列咧跌，即係兜緊啲貨落嚟啦，係咪？咁啊就個成個型咧就係咁樣樣轉啊，係咯。即係啲 yen 啊跌緊落嚟啦，咁樣又開始準備第一張0.01嘅單啦。咁呢一個咧就澳元啦，開始咧就收爐啦，係咪賺錢啊？
滴啲錢落嚟俾我哋啦。跟住喺瑞士嗰度咧，有可能哇喺開始又兜個形態出嚟，佢有個形態俾我哋接啲貨啦，係咪？咁佢咪有一個循環嘅一個被動收入個俾你咯嚇。咁我會做嗰啲就係澳元系列啦，係啦，歐羅系列啦，瑞士系列啦，同埋 yen 嘅系列啦，咁樣係啦，最起碼都有呢個4個系列先嘅，係啦，咁我哋就會賺錢多啲啦，同埋好少夾倉嘅都，因為咧佢啲 EA 嘅好處咧就係佢只要咧佢係快速咁樣單邊升好幾千點咧，佢係唔開單嘅。上次我第一次已經分享過，我哋啲 EA 係咁樣樣嘅，OK 吓，咁所以咧我哋係2025年嘅 EA 咯。OK？同埋我哋要識炒啦，同埋咧我哋本身都係識判市嘅，所以咧你話喂唔係喎，講個天下無敵，喂做嗰陣時打晒風嘅咁樣，我哋識執生嘅，OK，因為我哋本身係手炒功底出嚟嘅，OK，所以咧我對住啲錢嘅嘢，我就覺得好似執馬咁樣執翻好佢咁就得噶啦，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咁樣即係你話我誒對住佢，你會唔會好大壓力啊？以前我哋100手落嘅最少。所以而家0.0幾咧，0點幾咧係冇壓力嘅，係啦。我最大嘅壓力咧就係、有啲人講極都唔明，有可能佢佢唔了解我哋做緊啲乜嘢，但係佢又好想入嚟賭2鋪咁樣，跟住咧就喺捱緊價嘅時候，佢已經頂唔順啦，嗰啲人生底線，人生底線係咁彈上嚟啦。咁就係咁嘅啫吓，我頂唔順就係呢啲。咁其實我都歡迎佢哋咧唔好做嘅，係啦，因為你唔適合吓，你或者去澳門賭2鋪，又或者打麻雀吓，有出邊有好多跑馬仔嗰啲真係咁啊好啲。但係我哋如果呢一種嘅模式嘅話，我哋真係賺錢嘅，因為我哋有啲 account 咧係50,000美金起步嘅，係啦，50,000美金都係淨係做金嘅啫，有啲係，但係由朝炒到晚嘅咁樣咯。嗰啲 EA 係佢哋係真係用咗好多心機啦，有啲研究咗5年啦咁樣。咁所以一樣嘢咧就係仲有啲大資金去入嚟添，咁樣都係 EA 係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就有啲係朋友係咁樣樣相信我哋咯。嗯，好，咁再講一講先。嗯。係啦，有一個咧就係重量級嘅比呢一個咧生活艙咧就更加豪門版嘅生活艙，OK，係啦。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Golden Seat 啦，就係金同埋油嘅一個 account 係啦。咁佢喺裏邊嚟講咧，我哋嗰個我有個女朋友行咗1個月先嘅，我俾我睇睇先。嗯，係啦。我哋有個女朋友，呢個咧就係豪門版嘅生活艙啦。OK，冇嘅錄人哋嘅名啦。嗱，咁咧就總之就1個月就賺47%啦。嗯，係啦，47一個月啦。咁你如果 Jordan 29唔係問題，你話唔係我 FOMTO 10%就叮你啊，我唔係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哋啲錢自己控制啊嘛，OK 嘅，我覺得你接受到嗰個 Jordan 就得噶啦。咁我呢啲係測試嘅啫，唔係攞呢啲咁細嘅錢去生活嘅，OK？點生活啊？香港地而家食餐飯啊，係咪？食餐飯，我5個人食飯都過千蚊一日啦，一餐啊，有陣時出街要食最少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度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4、16、18、19隻，收9隻貨幣，同一時間幫你賺錢，全贏。唔係講下啫，未講到最後，係嗱有嗱呢個輸緊錢嘅，呢個輸緊錢，呢個歐羅係你輸緊錢，點解咧？因為佢裂口得犀利啊嘛，係咪？美金大跌咁佢咪大升咯咁嗱 yen 好賺錢啊，所以我話我想加入啊，哇係啊，仲有加 yen 啊，你多加 yen 啊，
咁我哋咧呢度咧就會由4月行到去最少7月8月噶啦。咁你諗下賺幾多錢？我哋有先頭部隊幫你試咗啲嘢先喎，正唔正咧？嗱，澳元要賺錢啦，所以我要加澳元落去啦，吓加美加啦。澳稅啦、澳樓啦，嗱呢啲啦，呢啲佢哋澳元系列都擺好多，因為佢上落市啊，10年都係上落市，即係咁樣 box，咁所以咧佢哋就會擺啦。咁即係話咧，你嘅關係同我之間咧，應該最少去到年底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咁你預咗咯，你話係咪？咁你真係攞唔到錢出嚟？唔係，贏嗰部分攞出嚟，咁你都要俾啲錢佢運作噶嘛，係啦。咁咧呢個咧就係油啦吓，油咧又係係啦，我個女朋友又幫我試咗啦，睇唔睇到啊？17個 drawdown，然之後81啊，咁講緊賺44%，係咪？嗱，我哋一落金嘅話咧，就佢又落多少少啦。喂，我試嘅啫喎，佢話誒得嘅咧咁樣，係咯，咁就係攞咗你嘅4%嘅本金去入場嘅。平均持有時間3小時，幾正吓啊！45度角直上，冇咗單，即係中間冇嗰個啊最大就係呢一下啦，呢嘢俾咗一次心跳嘅感覺嚟，跟住就冇啦。自此之後，大家就好似夫妻關係咁啦，係啊係啊，心跳啦，跟住之後就夫妻關係啦，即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今個月大家原來做金都係平平無奇喎吓。嗱，你話哇啲金升咗好多，你哋係咪賺好多啊？唔係啊，我哋要咁樣大上大落打晒風咁樣樣咧，先至賺到。而家佢係咁升啊嘛啲金，咁賺嘅錢就係邊10零個%好叻噶啦。scalper 就10零個% 啦吓，咁啊好叻噶啦，19都19%嘅。如果佢唔止蝕嗰鋪啊，係去到60%嘅。算啦，係咪有經歷嘅？係啦，我哋有經歷嘅，經歷得起，咁啊，咁所以咧有啲先頭部隊同你試勻晒啦。咁呢個油咧又係，我想睇下個油喎，咁樣嗱，其實就係咁靚啦，嗱，真係咁靚啦，係咪好想要嘅？咁咧，我哋咧嚟緊咧就咁啦，必須要配合2000比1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啊就會咁啊，哇！呢條仲靚，即係識睇嘅人就知啦，呢條仲靚嘅，嗯。佢都冇啦，連呢度有啲心跳都冇，一嚟贏錢啦，冇唔開心過，冇嗌過交添，一嚟贏錢就係咁，贏好多添，就係咁啦。呢個試勻晒啦，我哋呢個咧就係豪門版嘅生活艙，你哋咪好正，豪門版嘅生活艙係啦，個回報率就咁嘅，係啦。個個月20幾%，咁你咪乘開佢咯。如果我哋個 draw 單係得咁多嘅話，係咪？我只不過係冇澳洲紙同美金，同埋我冇擺 yen 落去。但係而家嚟緊會，我清咗佢個底之後，我就會咁擺噶啦。嗯，咁呢個持有時間係好耐嘅，4日先持有，因為我哋冇指示，其實唔使指示，就係咁，係啦，冇指示嘅。OK，好啦，唔好睇人啲嘢啦，睇翻我哋啲嘢啦。好啦，咁咧就嗱，我有手炒嘅呢個手炒咧，其實就都係金啦，同埋期指啦，同埋誒Bitcoin 啦咁樣樣咯。咁就 so far 就 Bitcoin 係輸嘅，好似係 Bitcoin 係輸吓，咁期指係贏嘅，金係贏嘅咁咯。咁我有加手炒嘅咁蚊咯，咁呢個樓指對美金我之後就 cut 咗佢噶啦，係即係我未 handle 到，因為其實都要少少熟嘅，除非你數字好叻咯，物理係啊好勁嗰啲
係嘛？我哋有 doctor 咁啊，除非你物理係好叻咯，冇人性啊嗰啲，即係佢睇全部都係要有越多越好，越多嘢俾佢忙越好嚇，越多數字俾佢推敲，所有啲真理呢啲嘢越好啊。咁我唔係嘅，我係純感情用事嘅，咁所以我有啲時間，因為我咧係研究咧呢個。誒呢個人嘅行為心理學嘅，OK 咁啊，佢點咩時候會抌一嚿最大嘅資金去買嘢嗰啲，我就中意咯，係啦，所以我中意手炒就係咁解啦，即係點解我會有龍抬頭就係咁解咯，同埋我手炒有陣時真係賺得多好多咯，同埋好快咯，好似我今日咁樣咧，其實我應該係頭先係39係啦，39%，咁轉頭就2%，咁有可能一陣咧見到夜少少啦。我哋逢親手炒咧，除咗晏晝頭先5、6點、4、5點之後，如果有個 trade，咁我哋咪炒咯。如果我唔係有任務，可能我會留多少少，即係我會賺多少少先走。譬如好似 Bitcoin 咁樣啦咁但係如果我要有任務，即係我要清咗個底佢啊嘛。咁我咪到價搣咗一啲誒 break even 到，咁我咪走咯。咁我夜啲嘅話咧，我可能咧我要挑戰咧呢一嚿錢噶嘛，呢個159蚊呢嚿錢噶嘛。咁可能我要睇一睇呢個，因為3月份咧全部都賺錢咧，我哋就講下點解賺同埋嚟緊點部署咁樣吓，係啦。咁誒。咦？Chris，我應該頭先應該想講咩嘅咧？開個圖出嚟睇咩咧？你唔係睇點樣賺錢咩？唔係，我係點樣追翻呢個559蚊？係，好，係，好，睇點樣追翻呢個559蚊，梗係金啦。頭先咧我就見到咧3127，哇！呢個係啦，312224啊，見到咁佢 send 頂嘅，30分鐘雙頂，30分鐘雙頂好重，三頂。即係我好中意三頂做嘢嘅，係啦，雙頂都未必準啊，三頂係好準，最近仲準係，咁呢度咪落咗嚟咯，係啊，咁啊禮拜五啦，我約大家禮拜五可以一齊炒飛龍啊，今個月嘅飛龍係4號咯，4月4號夜晚一齊炒，一齊賺錢，day trade 咁樣樣，OK，咁金咧其實就去到309幾咧，其實就有個位啦。其實頭先都已經有個位啊，31零幾。咁啊，睇佢試多幾次，因為佢一逢親夜晚之後咧，佢嗰個 trend 咧，今日朝頭早喺呢度嘛，白咁樣樣，跟住夜晚咧分分鐘落翻嚟呢度，咁樣咯。咁啊，30分鐘咧係喺呢個61.8。即係3089左右左右就攞噶啦，左右就攞噶啦。譬如呢個位置啦，3097呢啲左右就攞，咁可能係會炒，因為我係要追550幾，咁所以咧我係要大概可能嘅話咧就係落多少少手數咯，係啦，咁就一個 trade 可能係要賺睇下頭先。係啦，我而家係爭140蚊嘅加稅，同埋255蚊嘅歐羅新，同埋歐羅美金係爭185蚊啊嘛。係啊，咁我咪用翻我個手機啦，因為我用手機個 Apps 咧，佢會即時計到我嗰個按金啊，同埋咧我嗰個預付比率有幾多個 percent？因為我慣咗咧炒金咧，我就會用1000個 percent 嘅預付比率，俾我有個安心，即係我當呢一個係一個分水嶺。咁如果炒外匯嘅話咧，我就誒係啦，都係1000，可能會再少啲，都800都得嘅，因為外匯個波幅好細，係嘛？你都走咗噶啦吓。咁如果你炒 Bitcoin 嘅話咧，你就要預3000至4000個 percent 嘅預付比率會好啲，因為佢哋都唔係人咁品嘅，成2萬點上落吓，即係我覺得都幾瘋狂，即係有陣時你就係爭嗰下捱唔到，就爆咗，係嘛？咁大家都即
即係唔知你大家有冇試過。總之咧要預鬆好多。咁你話預鬆得嚟，咁我咪又冇策略，咁我咪賺唔到錢咯。係㗎，不過你又要感受下個市場，你喺個市場嚟講，你係乜嘢咯？咁如果你話我要一定唔有呢個風險，我誒賺粒糖都開心嘅，我正面嘅，我唔蛇龜嘅，我唔會褪軚噶啦，我一定要學 trade 到為止。咁你就要預7000%會好啲，你明唔明啊？7000%啊，即係我哋咧肯定噶，我哋哇大佬以前梗係選咗個手啦但係我哋唔褪軚噶啦，因為呢一個係我終身職業嚟噶嘛。咁我唔係有 talent 噶，不過我好中意。同埋咧，我又覺得比起出邊咁多工作嚟講，我覺得好辛苦啊，咁樣做，咁樣翻工，係啦，我就中意自己做自己嘅嘢嘅，我7日唔出街都得嘅，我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，咁所以咧都係呢樣嘢先引到我咧，咁我都要使錢嘅，你唔出街要使錢咯，就係咁，係啦，好，呢個講咗啦，咁都要介紹下，咁有啲朋友咧就見到佢哋都有唔係第一次喺度啦咁要講講咧就係、嗯4月份咧我哋就多一個 seat，同埋多一個豪門版嘅外匯俾大家 call，咁即係前後有4個 copy trade 噶啦，OK，呢度有嘢改嘅，就係、如果入滿咗25,000美金嘅話咧，上一次咧就係話會俾你去醫美嗰度咧去做身體檢查，咁但係咧我發覺咧，我哋秉承呢個落地咧，我就想送百家現金券俾你直接買嘢好過啦，我覺得大家都會質疑我嘅判斷力啊呢樣嘢吓，咁價值2000蚊嘅。因為你上咗去咧，你一定會俾人哋買多啲啦咁樣，因為我都買咗啲嘢，唔覺意又買多咗啲咁樣咯。咁變咗你上咗去仲要俾多啲錢，你明明係我想招呼你噶嘛，但係變咗你上咗去又要，唉咁又好似好唔合理咁樣，我覺得，咁當然咧。有人覺得好樂意，佢話原來呢度真係平啲喎，咁啲針啊真係打完好啲喎，佢 March 整完啲紋又真係靚啲喎，咁喂咁都有呢啲朋友啊，好啊，多謝你介紹我啊，咁樣佢嗰個地方又近我啊，咁佢哋自己住中環咁啊，中環中心落去就係啦，咁樣我本來都想試下咁咁樣講嘅。係啦，咁而家都係啦，4月都係6000蚊做滿5手，咁你就可以留喺個 WhatsApp 群咧3個月嘅。咁你話如果我真係唔需要上堂啦，我可以點樣留喺個群咧？咁你咪會再加錢咯，咁樣咯，你留喺個群度再加錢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我哋有一個低波幅，頭先講咗啦，個低波動啦，咁keep 到有10零至20個%，嗱，我冇令到你哋即係賺唔到錢啦，係咪吓？咁同埋咧個串轉金嗰度咧，其實有30至50個%，其實有嘅，係啦。係啦，你哋有嘅吓，我只不過係你哋 copy 之前，我哋指示咗一鋪，咁顯示咗18嘅啫，其實有30個%，我相信你哋知，因為你有啲人，大部分嘅人咧，應該係 copy 咗2個禮拜左右，咁佢哋每個禮拜十幾個%，咁即係20幾個%，咁作按道理咧，就第3個禮拜係一定有30個%噶啦，OK 吓，咁coming soon 呢度咧就會嚟緊咧就會有個豪門版嘅外匯啦，同埋一個金油啦吓，就唔係淨係金啦。同埋呢個 BTC 啦，係有金同埋油添啦。豪門版嘅外國我都好期待啊！好啦，咁你話just in case 我啲 EA 咁樣行嘅時候，我真係唔知佢做緊乜嘢。我好想知道咧，喺手炒嘅判斷嚟講咧，我點樣去落機，或者係話我要點樣跳車咁樣。咁你一定要裝我哋嘅手炒課程啦。OK 吓，咁我哋會用我哋嗰啲手炒嘅判斷嘅一啲 indicator 啦，去話俾你聽我哋嘅 box 形態或者係 Fibonacci 等等，去點樣去兼容到我頭先判嗰個市裏邊。點樣去咁快去掌握到呢啲咁嘅技術啦？咁我哋就有手炒教嘅。好，另外咧就係話，譬如金主規劃啦，咁其實就可以幫你睇埋你自己 account 嘅運作啦，協助你做一個signal provider，即係好似頭先咁樣啦我啲女朋友啊，咁或者我啲
Dota 咁樣，咁佢哋擺明係一個 provider 嚟㗎啦嚇，好有能力啦咁樣。嗱，呢啲都係落過好多夜足嘅嚇，你又唔好話我俾28,800，咁啊咩都唔做噶啦，都得嘅。咁所以我咧所以叫做金主都得嘅。OK，咁但係咧。如果你話係我又好勤力，我唔介意做嘢，我就係想賺多啲錢，我好正面嘅，OK，咁我家庭都要收入噶，咁樣我都要補對小朋友或者對第時揀學校，我都要想多啲選擇咁樣，咁其實大家都唔會抗拒多一份被動收入噶，係咪？咁你就要練啦，要學啦，OK 吓。我哋啲課程都幾多嘅，其實你一係唔嚟，一嚟，因為我當你 basic BB 喺出邊打好咗個根基嘅啦。咁你一嚟我哋呢度咧就係落手炒嚇，即係唔係 send 倉噶啦，你明唔明？因為我哋係做開大嘅倉嘅，其實以前到而家都。好，咁啊，重溫翻咧，就係我哋4月嘅時候咧，就會係星期五晚會有一個飛龍啦。咁啊，實體班咧就下個禮拜四見大家啦。咁如果係俾咗學費嘅同學咧，佢哋就會提早個半鐘或者2個鐘之前啊，我哋咧就會喺度咧就教埋嘅，係啦。咁因為學生咧對我哋呢度咧就唔多，咁咧就會係會好多範數。好多飯嘅嘢都會教埋俾佢咯吓，咁 so far 你哋咧俾得起呢一個嘅學費，你哋都會想學多啲嘢，係咪？係講緊實際嘅學多啲嘢，而唔係講緊淨係想學嘢嘛，想賺錢噶嘛，係啦。咁都係一樣啦。我哋線上分享會咧就安排到去21號嘅。OK，咁至於操作指導嘅話咧，我哋會越嚟越多啲 detail 嘅嘢。到其時個課程內容咧會更加豐富啦。咁至於 Zoom 嘅風險管理嘅話咧，其實我哋而家都寫緊啲課程噶啦，咁係會跟課程會講，快快脆脆講完之後咧就俾大家去問咯。咁我亦都會寫多啲咧Q&A 嘅問題，咁會令到你哋會覺得，哦係啊，我就想知呢樣嘢。咁你哋咧就可以 hea 付一啲啦，咁樣啊。咁至於技能訓練嘅話咧，係 TradingView 啦、Quasar 啊嗰度會教我哋多啲電腦嘅操作啦，同埋MT5或者MT4裏邊啦嚇。咁呢樣嘢咧，我都要多啲上堂先至得㗎，我自己都嚇。我而家有手機 Apps 咧落多啲單係啦。咁啊，順便咧，我就會分享埋俾大家咁樣嘅。但係而家個 Apps 咧，其實都好齊備嘅啦。只要你唔係好抗拒，撳粒掣就取決於你嗰種決定，影響嗰啲錢升升跌跌。即係你唔係好驚呢樣嘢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可以用個 Apps 落單。我哋整緊 Apps 嘅視頻，咁啊遲啲 send 埋俾你咧，其實你就已經可以自學用 Apps 落單。當然啦，亦都可以有呢一個模擬戶口啦。同埋你可以落聲倉去撳下粒掣，去感受下先啦，咁都得嘅。咁至於係咯，課程檢視即係就會安排30號啦。我哋每個月尾都會有個課程檢視俾大家嘅，好啊。咁有冇啲咩要問啲嘢啊，或者補充？係啊，即係再講多次啦，因為大部分嘅人咧都中意咧啲淨係去 copy trade，而佢哋喺出邊有可能會上過啲股票班啦，或者手炒班啦咁樣樣，咁佢哋咧就未需要去到用課程嘅，咁至於佢點樣可以留喺個 WhatsApp，即係3個月係好耐嘅時間啦啊！你哋已經賺到盆滿缽滿啦，好飽啦，係咪？分分鐘去埋旅行啦，歐洲啊，買埋 shopping 添啦。咁除此之外，話咧3個月都過咗去啦，咁你哋點樣可以再留喺度咧？就真係要報班啊，又或者係要嗰個投資嘅金額要大啲啊，或者係我哋可以講話你我哋有四個 copy trade 你咪 join 晒又得咯，或者你所有嘅 copy trade 裏邊嘅錢咧，我哋都係最少都係3000蚊門檻就 OK 啦。咁嚟緊我哋會多2個，咁即係3×12即係12,000蚊美金，即係10萬蚊港幣左右，你就可以留喺個群組度噶啦，賺住錢咁樣樣。留喺個群組度噶啦，OK，好，補充啦，阿 Chris 唔該，都冇咩特別要補充噶啦，不如俾少少福利大家啦。好好，上一次實體分享會
唔知有冇同學嚟過啦？之前都同大家分析咗美股嘅走勢啦，道指咁樣話做咗兩個大嘅雙頂喺度啦，係咪？咁就嗰陣時就4,500點嘅，就話會落到去41,000、42,000咁樣，依家就已經落咗嚟啦。咁依家哦，咧就去到一個比較關鍵嘅位置啦。41,700幾，咁佢依家就係喺雙頂嘅頸線嗰度做緊一啲叫做二 B 嘅動作啦，即係我哋嚟緊嘅做法就係佢彈起身，我哋就去沽佢，係啦，即係長期嚟講，暫時都係向彈咯。即係如果大家有玩美股或者指數嘅話，如果有賺錢嘅，如果佢彈起嘅，咁就可以適量咁樣減持一啲股票先啦。即係嚟緊可能係會一個美股向彈嘅方向咯。OK，係啦，我就冇其他啦，俾個福利大家咁解啫。好，唔該晒。好啦，咁睇埋指數啦，S&P 吓，咁就咦好咁樣睇啊，OK，好啊。幾有力喎呢一針都啊，咁就係一開市之後呢一度有一針咁樣見見吓，咁同一時間咧，其實 Bitcoin 都係喺度彈起咗嘅，其實就都係一樣咁樣彈起嘅，嗱咁樣樣嘅，聽唔聽到？係咪好似樣啊？咁啊，但係其實咧就納指仲會再似啲嘅，Bitcoin 勁啊，仲做咗個深 V，深 V 係好靚，我哋之前。係啊，頭先買嗰陣唔緊要，其實最緊要就係佢 confirm 係底，咁你咧就有排你炒噶啦。咁我哋咧就好中意鬧呢啲頂啊底啊呢啲嘢嘅，其實就我哋又好中意去用咗好多年時間去研究呢個點樣攞到個頂底，因為我知道佢係頂或者底，我就已經好識炒啦，係咪？我又唔係話諗住一鋪就要賺佢10個億美金翻嚟噶嘛，係咪？咁你一個知道都仲要係識炒噶嘛？咁好多人就你講咗話個底，跟住佢就衝入去，但係佢就冇做好一啲分注嘅行為啦。咁嗯佢可能一開始就抌嘅資金比較大，可能少嗯少錯一錯就俾人錯走咗，變嗯咗其實跟你做係賺錢嘅，但係自己嘅方法唔啱，就變咗輸錢咯。好多時都係有啲咁樣嘅情況發生噶嘛。所以都係要學習埋點樣去分注咯，點樣去控制個倉位風險，呢個係比較重要嘅話題咯。嗯，OK。咁啊，指數咧就哇咁樣喎，喂咁樣喎，指數係，所係啊，到以咗一呢個啲關鍵位噶啦，如果跌係穿你嗰個框框，即係有機會再插多兩三成噶。係啊呢度咯，啱啱好係啊，攞1.8啦吓，weekly 圖，咁就幾危險。係啊，即係如果你包跌穿4萬點嘅話，有機會嚟緊半年到一年都係向下嘅。嗯，呢個係啊，係啦好關鍵嘅位置咯，依家。係啦，呢個好關鍵啦。咁你問我咧，我就唔追佢，亦都唔睇，因為美指咧我就有可能係 Chris Sir 會熟少少啦。OK 納指咧我就會睇下嘅，因為咧我炒 Bitcoin 咧就會睇納指嘅，佢係咁納指樣仲弱過道指。係啊咁樣嘅，而家呢一刻係啦咁樣。OK 咁所以咧就Bitcoin 咧就咁樣樣啦，變咗。咁通常咧同步咧就係納指跌咧，Bitcoin 跌嘅，係啦，因為佢哋都係屬於科技啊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咁加埋呢個加 yen 啊，哇，係啊，呢個加 yen 都好做啊，其實咁樣係啊，
即係如果係 EA 嘅話咧，如果佢係一個頂同埋底你見咗咧，佢就會喺呢個位置，尤其是佢係外匯，佢唔係一隻股票嚟噶嘛，咁佢就會喺度上落市咁話，你擺10隻、20隻落去咧，都係一樣咁賺錢嘅。咁當然你都要識得睇注碼，同埋識得睇 time frame 啦，吓咁咯。咁至於我嚟講，我就要將佢咧，再將佢有一個循環。呢個被動收入系統，即係我就中意研究到去到呢一 part 啦咁樣。我要佢每一日咧都要跌100蚊或者至200蚊美金俾我咁樣，即係我就當呢個叫做養個仔嘅倉啦嚇。咁呢個咧就生活啦嚇，呢一個咧就嚇即係養架車嘅倉啦。嗰個咧就係減租倉啦，即係我係要研究到呢樣嘢為止嘅其實。咁啊，一個月咧應該係要有10萬蚊以上嘅收入啦咁樣。咁如果去做生意啊，或者去做啲課程啊，有呢啲嗰啲咧，其實你都知道我哋賺唔到錢嘅，其實就吓。不過咧就點都好，都叫做有少少幫補下嘅。咁所以我哋都對呢個學生咧就好精益求精，因為我唔係一個 ISO 嘅課程，全部都係啤出嚟咁樣樣，你明唔明啊？吓，我哋係覺得係一個好長遠嘅關係咯。OK 吓。咁啊，點樣打破咧？你同錢嘅關係，我覺得真係最重要嘅，因為大家都係一個做咗好長期嘅一啲文書嘅工作啦，你哋唔係對住啲錢啦，係啦，咁係一個對錢嚟講咧，會有一個可能你會即係首先一樣嘢就係有興趣先啦，但係個興趣嚟講咧，有啲人就會又有興趣又好驚嘅喎，而有啲人咧就係將佢變為好似偶像式咁樣樣啦。咁有啲人咧又會將佢變為好似好有情緒呢樣嘢咁樣樣。咁呢一個同錢嘅關係咧，所有嘅感受咧我都感受晒啊，係啦，因為我對住咗啲錢係廿幾年啊嘛，咁樣係嘛，初初係有幾好，哇！我又見到哇，日日都搵10萬8萬都有見過咯，OK 吓，咁所以講錢咧，我而家嘅即係問心，我而家個情緒咧，其實就係好似一個管家咁樣嘅啫吓。咁我嚟緊今年年底嘅話咧，其實我個目標咧，希望咧可以賺到一個最少吓，最少係希望賺到一個咧4萬蚊美金左右嘅一個收入咯吓。咁就所以我都要繼續好努力啊。咁而家呢一刻咧，嗯，未到嘅，講真吓。咁誒，有陣時有，我唔要有陣時有，有陣時冇。哇，你炒好勁就有，哇，轉頭就輸好多嗰啲，我唔係要嗰啲，我係要比較穩定啲。即係我都頭先講，我係要研究一個咁樣會有收入跌落嚟嘅嘢啦吓。咁希望我喺年底嘅時候會有6個收入來源咯，即係有6個倉係可以咁樣同我運作咯。咁每一個倉你諗下可以入嚟5000蚊美金，咁你諗下我而家呢一刻係咪真係需要有變出嚟咧？抑或係點咧？嗱，你頭先都睇到咧，或者聽咗我好多咧，就係我點樣去將一個倉一個月賺3至40%啊嘛，係啦，咁即係話我3個月回本噶咯，係啦，咁如果我係用嗱，我有啲倉係5000蚊美金嘅，跟住我就會將佢我自己有一個人有10個倉噶嘛，未計你屋企人吓。咁你咪知道哦？如果我5000蚊 OK，咁我咪食大佢2倍去跟咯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？即係我有可能擺1萬蚊，或者係5000蚊裏邊，你會食大佢2倍咯。咁你咪會加快啲嚇。如果佢哋話我講上落市啊嘛，你嚟緊呢4、5個月係上落市啊嘛。咁如果真係真嘅，係啦，因為市場嚟講咧，有陣時係真，但係有陣時唔係真噶嘛嚇。我都控制唔到噶，我都期望佢係比較安全度過呢6個月，咁我咪變咗肯定淨係呢6個倉就令到我有3萬4萬蚊美金一個月咯。呢個係我自己即係落咗去 mark 咗簿，係咪啊？mark 低咗簿，寫低咗嘅嘢，咁我係按呢樣嘢去做緊啲嘢噶嘛。係啦，咁我3萬0、4萬蚊美金一個月，唔代表我會停噶嘛，因為我講緊你會唔會停咧？唔會噶啦，係咪吓？咁有啲咩係更加穩陣又落地又可以賺更多嘅錢咧？咁樣又或者係更加好咧？就開心啦，係咪？或者係我哋會
嗰個發展係更上一層樓喎，咁樣呢啲都係要天時地利人和，同埋我哋要有好多好實幹嘅人做得到出嚟先得咯嚇。咁我哋都需要好多精英去參與嘅，其實就係咯。咁至於我同埋我哋啲團隊咧，其實都要研究好多嘢啦。咁亦要將佢變為可以一個系統咁去做啦。我哋亦都唔知邊啲係可以去到第二步咁去教啦，邊啲又擺咗喺第一步先好啲啦。又或者係錢嘅嘢咧，你擺咗喺度賺錢咪係咯，係咪真係咁簡單咧？唔係嘅喎，有啲人真係好抗拒錢。係啦，即係極度好愛，但係佢個愛咧係好特，即係好未算係好啱標準嘅愛咯。OK，係啦，咁但係佢又好佢一有嘅話咧，佢又產生有好多懷疑啦，相信大家都知啦，係啦，佢又會即係又會驚乜，有可能又會好即係好多憂慮啦，好多顧慮咁樣樣啦吓。咁咁嘅話咧，其實同埋呢啲數字咧，佢明明見到呢一紮嘅數字喺佢眼前，佢都覺得係攞唔到出嚟啊，或者係話係咪一定要附帶某一啲特別重要嘅條件咧？咁樣啊，就算係有冇條件咧，佢覺得都唔會咁大隻蛤啦，隨街跳，哇，得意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啊，咁所以咧，我就會覺得有陣時啲錢係去到你面前啊，咁樣。吓，咁佢哋咧，都係要親自去同佢哋去見個面啊，咁啊再同佢講解一次啊，咁樣嘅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啲有頭一50個嘅 copy trade 嘅人，我哋都好睇緣分啦，OK，亦都係我哋自己嘅種子啦。咁我哋其實而家呢一刻係超過咗50個人噶啦，即係雖然而家 online 嗰啲人都唔係話好多啊吓。咁但係有啲人係唔使上啊嘛，因為有私得閒我問我幾句，佢哋又自己本身係又係會計師，咁佢哋好明白，係啊。咁但係我哋咧就需要啲信任底多啲嘅人先啦，因為我哋第一我又唔我啲錢都係咁樣 cop 嘅，頭先你都見到啦，雖然轉頭撈唔到咧，咁我都有成4萬蚊或者3萬幾4萬蚊美金喺度，我自己嘅錢喺度 cop 緊嘅，OK 係啦。咁第二咧就係、4萬蚊係美金吓，咁咧就係係啦，咁嗰嚿錢咧就如果年尾嘅話，佢其實就可以變咗 double，咁我咪變咗10萬咯，係嘛？10萬美金，咁10萬美金嘅話，其實我 run 到有一個收入都好正常嘅，係咪？呢個係我積累落嚟嘅經驗嚟噶嘛。吓，咁至於係咯，發展嘅話咧，就可能線上啦，人流多啲啦。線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淨係對啲大啲嘅代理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可以招代理嘅，OK，係啦。咁至於手炒嚟講咧，我哋就珍而重之啦嚇，希望我教到我哋呢一套嘅手炒啊嚇。咁佢哋全部都係已經錢滾錢咁啊，10萬變20萬、30萬，係咪啊？一年咁樣2、3年嘅話，有可能就賺10倍噶啦。咁10倍嘅話，咁你譬如你10萬個本金賺10倍，其實都唔係好多。100萬喺香港係咪啊？就係咁咯。咁100萬嘅話，其實如果你有少少發展又唔同吓，咁同埋或者自己又識得手炒咧，又賺得多啲喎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自己一早都睇到咧，嗰個 trend 咧係跌嘅呢啲指數啊吓。咁但係點解指數有啲人睇到跌又賺唔到800點都賺唔到咧？就係個心急啦嘛。同埋出邊都唔係話好多老師咧，係教你短炒又得，swing trade 又得，同埋係願意出嚟教你咯，即係唔係喺實體班咁樣之前教你，係即係佢哋都係一班人咁樣咯吓。咁再加埋咧，就係我哋自己都用1年時間即係去 set 一個課程，咁所以咧，你輕鬆啲咁樣去上堂，你先吸收得到啊！如果你咁扯咧，其實轉頭就唔記得咗。我以前就係上一啲好扯嘅堂，我以為好貴，上一啲好扯嘅堂就好勁，點解輸到甩碌啦？真係，即係輸到
輸到爆幾廿萬個廠啊，真係。咁變咗，我覺得咁嘅教學方法我唔向往咯。我就覺得我自己出咗醒，好似學咗啲嘢咁咯。係嗰種心路歷程咧，我會覺得哇，我寧願唔上咯呢啲堂，你明唔明啊？咁所以我亦都有我自己嘅信念，同埋我有自己個心願咧，就希望如果我嗰種教法，我哋啲課程咁樣樣即係手把手嗰隻咧唔係產業，唔係產業，冇錢賺嘅，OK 咁啊，我仲要借埋，我哋仲要借埋人哋個 office 咁去上嘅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咁樣先學得好，同埋咧，咁樣佢先至睇到，因為其實你問我初嗰陣時，我明明呢扎我只係字啊，呢個叫 MT 化學，咁我應該點睇？點解要睇呢度？有啲人咧講唔到去問呢樣嘢，又唔好意思咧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就會中意細細聲咁，大家傾下偈，咁啊坐下咁樣，慢慢學咯吓。即係唔好急炒嘢唔急得嘅，一急就輸噶啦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啦。咁啊，好多謝大家吓。咁啊，我哋星期五再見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再見，嗯，拜拜。拜拜。